Hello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Danny，歡迎收睇 Dan Man 826頻道啊！今日呢集繼續同大家喺福岡裏邊食買玩啊！而家一齊去睇睇 ，Let's go！其實咧啱啱咧就係喺由布院啊，坐由布院之心嘅列車翻到嚟博多站啦。而家翻到嚟咧就即刻去揾食先。琴晚我哋都打算今晚去完由布院翻嚟會食燒肉，咁我哋就揾下呢個車站附近咧有邊間啱食啦，就揾到一間比較高分喺 Google 有多星嘅咧，就訂到位喎，居然。咁我哋而家就去試下啦。如果觀眾朋友都中意收睇旅遊、飲食、生活資訊片嘅話呢，就記得撳埋我 Dan Man 826頻道嘅訂閱同埋鐘仔啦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、真人真情分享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。我哋入到嚟呢間燒肉店咧，就喺博多車站附近，你行2分鐘就到啦，叫做 Hiramitasu 嘅燒肉。咁就係一棟大廈嘅6樓嘅係，咁我哋見到 Google 佢係有4.7星嘅，所以我哋琴晚訂到位嘅。上到嚟見，其實大部分坐附近嘅都係本地人多，即係唔係好多有遊客。可能因為佢喺6樓嘅位置啦，咁啊唔係話喺地下俾人可以好容易發現到，要係真係 Google 揾先揾到。咁佢就係阿拉卡嘅散點嘅，有好多唔同嘅肉類啦，每樣大概係千零英啊咁樣。我哋叫咗個佐賀牛 A5500英，又叫咗個盛合，有多款唔同嘅牛肉嘅2400英，跟住叫咗份牛舌，同埋叫個香腸先，咁啊食住先，同埋2杯可樂，因為食燒肉一定要飲汽水啦。咁今次呢個旅程都第一次食燒肉，之前就食咗壽喜燒嘅放題啦。又食過omakase啦，琴晚咁啊好多嘢唔同，同大家分享下。仲喺度可以喺個 QR code 度點餐嗰度咧，點埋呢個圍巾嘅，即係呢個圍裙啊。因為我哋啲論盡人啊嘛，會定咁，同埋咧有啲椰菜絲嘅沙律嘅，呢個都可以任追加嘅。咁我哋啲嘢都嚟咗啦。啱啱已經放咗2片牛舌燒緊啦，咁呢啲牛舌有5片嘅，另外嗰個盛合咧真係每樣都1件嘅，俾你試下嘅啫。咁你試過好嘅，你可以認住嗰個肉名，跟住再叫散點都得。咁啊認住啲名嘅喎，邊塊好食嘅再叫。有 number， 我有 number 添嘅，係啦，有埋 number 添嘅。試下塊牛舌先，佢有2款醬汁啦，又有啲鹽俾你可以點嘅。幾爽口個牛舌，唔韌喎又，唔錯。第一塊 OK。Sitting time 咧寫住呢度係100分鐘嘅限時，即係幾多啊？個半鐘頭多啲啦，1個鐘頭40分鐘啦。啱啱燒咗個牛肉，又試下呢個牛肉。呢個牛肉係有咬口嗰隻，唔係和牛咁樣有啲肉嘅，我呢就有啲煙煙韌韌嘅。咁我哋試下個佐賀牛啦。佐賀牛咧係肥膏比較多，脂肪比較勁嘅呢個就，睇下呢塊牛肉咧係佐賀牛啊，係滴晒油嘅。唔係好得，成嚿都咬唔到啊，有啲筋啊。呢碟1400英，但係俾得太多筋啦。佢嗰嚿就咬到，我呢嚿唔得。啱啱再試多一款牛肉 A4 嘅黑毛和牛1650英，睇下同呢個佐賀牛有咩分別。就叫咗碟 kimchi 添啊！嗱，而家再燒多2嚿佐賀牛，睇下呢2嚿嘅肉質又如何啦。頭先我食嗰個就好韌，有筋，係冇食到係吞唔到添啊嗰個筋。咁而家試下呢嚿點啊？即係呢個佐賀牛唔知係咩部位咯，你俾咗我哋，即係完全咬唔到啊！
我哋啱啱再試多2件嗰個黑毛和拼盤牛肉都冇問題㗎，好腍㗎。而家我哋追加嗰條 A4 黑毛和牛就啱啱燒好啦，而家試下又如何？睇下係咪淨係個左河牛嗰個出咗問題？相比起左河牛，我哋叫呢隻 A4 黑毛和牛呢，真係好好多啊！肉質夠腍，雖然唔係話入口即溶，但係起碼都照兩下就食到啦。之後我哋再叫咗一個韓式嘅冷麵啊！咁我哋除咗係嗰碟左河牛啊唔係咁好之外咧，其他啲肉都 OK 好嘅，尤其是嗰個A4 黑毛和牛好嫩滑啲肉，咁啊體驗都係算唔錯嘅。呢度都環境啊食啊，又唔會話太逼啦，即係可以靜靜地，又唔係太唔係好油煙添呢度。我哋而家咧 total 2個人食咗11,730 yen， 即係大概唔使600蚊啦。啲人200人300蚊到，咁都算 OK 啦。又飲埋嘢，感覺好地道咯，即係感覺比較地道啲嘅燒肉店啦都。我哋聽日咧就係最後一日喺福岡㗎啦，我哋後日咧就會翻香港㗎啦。咁聽日咧繼續同大家揾食。大家早晨啊！大家估唔估到而家我喺邊度咧？係啊，我喺機場啊，不過今日就唔係搭飛機，我哋聽日先翻香港啫。我哋就由博多站頭先坐咗2個站嘅地鐵啊，只係6分鐘就嚟到呢個福岡國際機場嘅 domestic 嘅國內線嘅 terminal 啊。喺國內線嘅 terminal 嘅3樓同4樓有展望台，可以好近距離咧睇到飛機嘅。呢度真係好適合中意睇飛機同埋拍攝飛機嘅朋友。如果帶埋小朋友去福岡，同佢哋嚟呢度近距離睇飛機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哇！真係近距離到咧，頭先咧有架全日空嘅飛機經過咧，見到啊機長同我哋揮手添啊，可以向住我哋呢個觀展望台。見到一架特別嘅花機啊，係 ANA 嘅 Star Wars 嘅彩繪機啊，好正啊！影到，我哋而家影到唔捨得走添啊，都就嚟到 lunch time 啦，可能咧會喺呢度3樓有間餐廳食埋嘢，希望可以攞到啲位可以望到呢度出面跑道嘅添。咁可能觀眾朋友未必可能feel 到我哋嘅興奮咧，因為你哋未必係中意睇飛機或者影飛機嘅人啦。去旅行就係咁好簡單嘅，自己中意嘅嘢enjoy 到，咁就係一個好嘅體驗啦。跟住我哋就嚟咗國內線大樓3樓呢間餐廳食午餐。我哋坐嘅位置仲對住跑道啊，可以睇到飛機降落。餐牌嘅食物選擇都有好多，有天婦羅啦、燒肉嘅定食，亦都有湯麵、壽司、刺身丼同埋串燒等等。呢個係每日限量發售嘅海膽魚子軍艦，每件290 yen。呢個小食係將啲明太子釀咗落蓮藕度，然後再炸。一份係390 yen。啱啱喺機場呢個國內線大樓3樓呢間叫 Takinoya 嘅餐廳食咗嘢，因為可以去望住個跑道嘅。咁我哋叫咗2份天婦羅餐，
我就係有幾件壽司嘅 Species Wash 嗰個有魚生飯，再加咗3件明太子炸呢個蓮藕天婦羅喎，幾好食喎，鹹鹹地辣辣地嘅天婦羅，炸得都唔錯。仲有2件嘅海膽加埋呢個魚子嘅壽司，每件都係290 yen 啫喎，又唔係好貴。我食咗咁多嘢都係4785 yen，即係而喺機場嚟講咧，呢個價錢真係唔貴嘅，同埋啲嘢都係好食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咁啱嚟到呢度睇下飛機，又想食埋嘢，輕輕鬆鬆咁樣嘅咧，都可以試下呢間啊！攝影師左手都仲想影多1-2個鐘頭啊，所以我而家自己獨自咧就出翻博多站去呢個博多運河城啊，係一個商場加埋景點嘅，有嘢睇有嘢賣嘅，同大家喺嗰度睇睇啦。去呢個博多運河城咧，可以搭地鐵去到博多站啦，就要行大概12分鐘嘅步程。但係你可以再轉乘呢個綠色線嚟到呢個折田神社站咧，用1或者2號出口咧就行2-3分鐘就到㗎啦，咁就快好多。咁喺呢度咧指示牌就係話咧，跟住都要行3分鐘。其實真係唔使行3分鐘喎，一轉彎望過嚟已經見到個商場㗎啦，過馬路就係。呢入到嚟咧係由呢個 North Building 落嚟呢個 Basement B1 Level 已經有好多嘅餐廳，我見到有大家可能好中意食嘅一蘭啦，有間新宿嘅炸豬扒啦，有蛋包飯啊、牛扒啊、韓國嘢啊、西餐啊，好多嘢食嘅。咁相信呢度都係一個揾食嘅好地方嚟嘅。咁其實呢個商場分成幾個 building 嘅，有 Central Building 啦、North 啦、South Building 嘅。咁啊，而家慢慢再繼續探索下先。喺 Central Plaza 4樓都有間 Taito Station 係夾公仔嘅，啱啱夾到隻好大嘅史樂比啊！呢個史樂比真係超級無敵大啊！個鏡頭都擺唔晒去啊！我用咗3下，每次係200 yen 嘅呢個，咁就即係600 yen就贏咗呢一隻嘅大史樂比啦！唔知觀眾朋友有冇興趣睇我喺日本拍一集1萬 yen 挑戰夾公仔嘅影片呢？有興趣嘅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呢度有一間好大嘅 Bandai Cross Store， 裏邊好多嘢玩，有扭蛋啦，又有夾公仔啦，又有啲 figure 可以買啦，好多嘢啊！中意呢啲嘅又可以喺度睇下啦。我睇個水牌咧，佢仲有間 Gundam Base Shop 嘅，即係有高達模型賣嘅鋪頭嚟嘅。喺個商場嘅 Central Plaza 咧，每逢搭正同埋搭半咧，都有呢個噴水池嘅表演嘅，有埋音樂。攝影師雙手終於影完呢個飛機，匯合翻我啦。佢影咗成大半日啊，佢影咗好多相，好大滿足啊。所以成旅行仔咧，自己中意做咩做到嘅話咧，真係好開心嘅。我都明白嘅。佢影到好多嗰啲彩繪機啊，又話有咩啊，比加超啊，迪士尼都有啊，有迪士尼啊，有 Star Wars 啊，好多嗰啲機。咁我哋而家嚟食晚餐，食個 early dinner，因為都肚餓。我哋嚟一間叫 Beef 太原啊。係食呢個鐵板牛扒同埋漢堡扒嘅，咁我哋咧就叫咗一人一份嘅 steak 啦。我就係食呢個叫 Top Round 啊，2310 yen。佢食 Top Sirloin Cap 2530 yen。就按咗一份 garlic chips 即係脆嘅蒜片落嚟食牛扒，同埋2支可樂。
我哋個鐵板餐嚟咗啦，咁佢就係已經切好嘅牛扒俾我哋嘅啦。因為呢度唔係用刀叉食嘅，呢度係日式嘅鐵板牛扒，就係用筷子夾嚿牛扒嚟食嘅。咁個鐵板上面除咗牛肉咧，仲有1、2塊薯餅啦，有2個青豆、紅蘿蔔。咁另外碗沙律就係 side dish 啦，同埋有飯同埋湯，2個醬汁，1個鹽，1個 wasabi 咯，加咗蒜片可以我哋夾住啲牛扒一齊食嘅。我哋唔客氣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又是大滿足的一餐我哋2個人夾埋食咗5500 yen 啊，即係圍起港紙一人都係140零蚊啦。咁以呢個價錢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咁但係你唔好期望係啲和牛質素嗰啲牛扒啦，係食得過嗰隻嘅。又有一個湯，又有飯，又有沙律咁樣一個 set 檔。咁我哋而家再喺度行多陣咧，跟住就會行路翻去博多站。其實呢個行路咧都係大概10零分鐘嘅啫。咁再喺嗰邊逛下啦。咁跟住翻去就要執行李㗎啦。今晚就會做直播，同大家一路執行李，一路開箱下呢幾日買咗啲咩。咁大家想睇下我買咗啲咩嘅，可以重溫翻我嘅直播嘅，喺我 playlist 度揾翻我嘅福岡直播都得嘅。咁聽日就翻香港啦，亦都會帶大家點樣由博多呢度搭車出翻去機場嘅。其實由博多站去福岡機場站咧，都只係2個站就到㗎啦。咁我哋到咗之後咧，再要轉乘一個嘅穿梭巴士去國際線嘅 terminal 嘅，因為地鐵站出口嗰度咧只係國內線啫，即係 domestic 嘅啫。咁如果我哋搭機翻香港咧，都係要喺 international 嗰邊嘅，所以再轉乘一個嘅穿梭巴士嘅。嚟之後咧，就用1A 呢個電梯上去就有 shuttle bus 去呢個國際線路嘅出發站㗎啦。上到嚟向前就見到1號嗰個等車站，就係去 international 嗰個 terminal 㗎啦。由地鐵站坐咗大約10分鐘嘅穿梭巴士就嚟到國際線大樓。11日嘅大阪同埋福岡之旅咧又完結啦。咁啱啱搞完 check in， 今日飛返香港。觀眾朋友中意我今集分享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啲片俾朋友喎。仲未訂閱 Dan Man826 頻道嘅話，記得撳埋訂閱同埋鐘仔啊！當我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。仲可以 follow 埋我 Facebook、IG， 有特別優惠資訊、生活點滴有即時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Let's go， 快樂一起散播。